呢個係模仿緊爬龍舟，應該係。我有聽話。真係嘅喎，小朋友呢個精神啲呢個會啊，天機送子，抱住個 BB， 哇，要慢慢推先得啦。然之後呢邊就烚緊菜咯，廚房仲被閒人免進。我就唔過去啦。我仲有蒸盤龍鱔嘅，我知道。哦，呢個終於打開咗啦，係嘛？哦，唔係佢吸翻埋嘅，費事凍到喎。啲餸咧已經上咗899啊，咁仲有青菜啊嗰啲啊包啊嗰啲咯。又粉絲都到咗，粉絲好好食啊呢度。各位觀眾早晨啊！哇，現場好嘈好熱鬧啊！究竟咩事呢？1年1度嘅元宵佳節亦都到啦。咁我所在位置係楊箕村。咁咧，據說今日呢度咧，亦都係同往年一樣，係會有好盛大嘅慶祝活動嘅。咁啊，據說仲有巡遊添。而家8點半都未夠，先嚟就應該係英歌舞助慶啊！不過咧，都係近年先至出現嘅英歌舞，喺我哋廣州啊，都係呢啲潮汕玩意。不過有熱鬧啲嘢，梗係要過去襯下啦。就喺呢度，仲有醒獅嘅，個醒獅開始出動啦。咁啊，梗係要拜下神先啦入去。咁啊，潭村之旗都見到喎，仲有楊箕村，因為都係喺附近嘅啫。哇，好鬼熱鬧！嗰啲醒獅就往嗰個方向過咗去啊，好近距離咁睇到喎，應該喺裏邊還緊神啊，拜神啊，應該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唔係村民梗係唔入得去嘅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喺裏邊跳緊舞喎，我哋過去睇下先。哇，好勁，好勁！咁佢哋應該會係第一輪巡遊係嘛？塔本英歌隊呢個叫做汕頭潮陽啊！唔使去汕頭都睇到啦，咁就遠啲同大家科普下，楊箕咧係位於越秀區㗎，咁係一個村嚟嘅。村裏邊咧，因為村係自己嘅地啊，咁佢就可以咧燒下炮仗啊，又或者一啲道路嘅管制啊，咁佢村自己可以決定㗎。甚至乎有物業咧出租都係可以㗎。咁啊，楊箕村咧係廣州嘅第一條開始有呢啲自建房嘅出租嘅城中村嚟嘅。我唔睇啊，好老實講啊嚇，熱鬧歸熱鬧，都係中意睇翻啲傳統啲嘅舞龍舞獅好啲。哇，出緊嚟咯喺後邊。正如先頭所講，英歌舞係助慶啊，今日仲會有好多唔同嘅巡遊㗎。咧就喺呢度準備中啊！我見到好多財神，有啲係綠色衫嘅，有啲係紅色衫嘅，有啲黃色衫嘅，仲有啲外國人都嚟添喎！哇，好開心喎！呢邊咧，啲既然都巡遊緊過嚟啦，冇理由唔睇嘅，又帶大家睇下啦嚇。
到一段咧就會企喺度，咁啊喺度跳舞啦嚇，就喺呢度企晒喺度，咁啊好多遊客咧，好多咧都唔係養基村人嚟嘅，咁都收到風啊過嚟睇啊，同我一樣啊。準備跳舞喎，佢哋應該。至於呢邊應該就係主會場啊，我見到裏邊會有啲醒獅啦，有啲旗啦，咁啊以旗開得勝嘛。呢度喺度準備中，仲俾遊人拍照添。似乎呢度刺激啲喎，係啊，裏邊又會有啲龍啦，呢仲俾入去影相添啊！唔係村民都得咩？非遺傳承2026元宵系列活動，現在開始！好熱鬧啊！我趁呢度冇咁嘈，同大家講下佢哋有幾條村嘅。咁啊，首先地主養基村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見到有車陂同埋潭村。不過咧，我睇資料咧，石牌咧就自己搞嘅，就唔過嚟。咁啊，佢哋啲活動都係晏晝㗎，超級多人啊！至於今晚我咧，亦都會翻去老婆嗰條村度食飯㗎。係啊，佢哋咧每條村蒸浸咧仲有飯食㗎。好鬼熱鬧啊！咁啊，而家應該係過翻去祠堂嗰邊拜神㗎，佢哋係要。呢邊應該冇咧，就企晒喺度等人哋過咗先啦，要等先啦。呢邊就財神爺都跟埋出嚟啦，呢度好熱鬧喎！最緊要發財啊！哇，仲要咁多財神添。咁啊，接落嚟呢邊亦都係會有嘅喎，呢個又係財神啊，應該係我見到係嘛？打鑼打鼓咁嘅喎。
小朋友添，今日唔使返學好啊！呢可能係幼稚園小朋友嚟嘅。後邊咧都仲會有喺度巡遊緊㗎。我聽見工作人員講話：咦，點解唔上嚟嘅？我哋過去嗰邊睇下嚇。呢度係車陂啊！我見到兩個字，應該係佢哋嗰啲車巡遊車嚟嘅，我估。咁就同英歌舞呢啲撞到咯喎。我哋都企一隻等旗，個個都係啊。哦，唔係巡遊車，舉住支旗啫。個活動咧，淨係今日嘅啫。今日咧係一連串嘅活動都係會有嘅。而家我哋進行緊嘅咧就係養基村啊，上午9點鐘已經提早咗開始嘅。非遺展演啦，即係巡遊啦。然之後晏少少仲會有曲藝表演，甚至乎到晚上咧仲有龍獅匯演添。咁龍獅匯演我就肯定睇唔到啦。今晚要翻去食飯啊嘛，話嗰邊放緊炮仗，好熱鬧啊！呢度喺度巡遊緊啊！呢個又好得意喎，有馬騮仔咁嘅喎。呢個好特別喎。呢度咧就係佢哋夜晚食飯嘅地方啊！我好有幸啊，唔係喺度成日今晚翻去食咧，其實都係咁上下形式啊。咁但係梗係冇呢邊咁富貴啦。我老婆嗰條村，但係都係喺條村裏邊咧封咗路咁樣嚟食嘅。咁你可以叫埋你啲親戚朋友，譬如我阿爸阿媽、我姑姐今晚都會過嚟，即係唔係呢度啊？係老婆條村呢邊就喺度等緊咯喎！哇！後邊仲有好多巡遊隊伍喎。呢個咧就叫從化水族嘅巡遊啊！我睇幅旗嘅咋，我唔知啊。大家咧手上都拎住啲魚啊，有大魚有細魚，後邊啲係小魚咯。前邊就有啲比較大嘅，好似啲龍魚咁噶。對面大家睇唔睇見咧？仲會有好多座位啊！咁咧，通常呢種圍餐我哋會叫做咧，佢哋都係會譬如話攞100席出嚟咁啊，然之後咪大家投，咁你係可以叫埋啲親戚朋友過嚟食㗎嚇，俾錢啊嗰陣啦，親戚朋友梗係唔使俾錢啦。喺呢度係叫幸福加碼，燈籠回娘家啫，咩意思啊？嗱，我估啊，應該係養基村嗰啲靚女啊，嫁咗去外邊，嫁咗去其他地方啊，咁啊而家要回娘家㗎咯喎，著到靚靚咁喎，幾開心。嗰條村冇呢巡遊啫，如果問我又要入嗰個叫做女婿方陣啊，咁啊要帶隻獅子上個頭定係馬騮好咧？呢就係佢哋嘅餐啊，咁啊而家未開始食嘅，會有啲咩食咧？會有啲咩食咧？有燒肉啊頂㗎啦，有雞、葱油雞、釀鯪魚、九節蝦、鮑汁扣鮑魚、燒鵝、鵝掌、魚腐、發財大吉大利應該係發菜同埋豬脷啦，豬手，哇好多嘢食啊嚇！吸翻埋先，過去前邊睇咧，前邊似乎好熱鬧，佢哋應該係巡遊咗過去嗰邊啊，全部人走晒入去啊！仲有會問啊，喂，廣州市唔係話唔俾燒炮仗嘅咩？村係可以嘅嚇，入唔到嚟嘅，管理部門入唔到嚟嘅。咁但係自己負責好自己嘅事情咯。有咩情況安全要做好咯。我哋入去睇下，趁下熱鬧。工作人員哥哥咧就講啊，喺外邊嗰個外商酒店啊，好似叫做嗰度咧，佢哋係巡遊緊嘅。咁
我就過去嗰邊睇嚇，睇完之後咧，再翻過嚟呢邊嘅。啲喜慶嘅嘢咧，其實我未同老婆結婚之前咧，我係完全唔知道，因為始終我喺個城市裏邊長大，包括我阿爸也好，甚至乎我阿爺都好，其實都係冇呢啲習俗嘅，完全唔識嘅。我媽也如此。同我老婆結咗婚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每年要翻去食飯，有龍船飯、龍船，即係坐喺條龍船上邊食。咁佢哋養雞村咧會，因為咧喺越秀區咧有一排龍船咧呢度嚇，荔灣嗰個係半溪。咁然之後去到過年啦，咁咧又要食正月15呢餐飯咁啊圍餐，咁有時會搞，有時唔搞咁嘅咯。早2年疫情就唔搞，而家就搞翻啦。我哋去前邊睇下，喺度放緊炮仗啦。醒目嘅村民啊，我估過緊去嗰邊睇嘅啦。同埋咧，嗱呢度睇見啦嚇，佢哋確實係可以封路㗎，冇錯啦。元宵活動借路係真嘅。外父佢哋嗰邊咧，早幾年仲有個巴士經過佢哋村㗎。咁因為食飯咧要好多圍咁啊，佢嗰啲路咧要封咗咧，先至擺得落咁多席啊。咁所以咧佢就會封路，叫巴士改道。係咁啊，咁啊村自己嘅地方嚟㗎嘛，係啊，哇都好盛大喎，行咗幾個區啦，咁啊養雞村係會比較富有㗎嚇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呢餐咧我估㗎咋，可能就係中午，今晚仲有嘅。入咗人哋屋苑裏邊巡遊，呢啲就我哋就不入去啦嚇，佢哋應該係去過翻嗰邊。嗱而家喺呢度巡遊緊。嗰條龍喺呢度喎，真係喎，佢哋已經喺度巡遊緊啦。咁但係我哋應該唔入得去喎，我哋唔係村民嘅話，見到嗰啲花車啊，喺度噴緊煙添啊。咁我哋會巡遊完之後會去邊咧？係啊，真係有巡遊啊！我哋企喺呢度睇，佢應該係一種標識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啱好行到幼兒園門口啊，呢個位好正咁喎。嗰啲小朋友就喺上邊飄色咯，好過癮喎！呢個係條龍嘅，上邊有5個小朋友，上邊仲有3個。呢個會唔會係哪吒嘅造型咧？係啊，下邊係寫住啊。咁啊，呢啲飄色係吳村飄色藝術團嚟㗎。呢個係丁財兩旺，下邊會有啲大人喺度看住嘅。至於呢度咧，又見翻啲英歌舞啦，英歌舞又翻嚟。先頭喺門口嗰度係集結，即係排齊隊啦，咁就行咯。仲有個快遞哥哥過添。我見翻前邊應該冇，後邊應該就係幼兒園啦吧。喺呢度咧，又會見翻後邊嗰個咧，嗰個係嗰個魚啊，即係捧住條魚嗰個隊伍啦。
變面、紅化水族冇，呢個係叫做嗱識變面嘅呢個，等陣仲會個公仔都可能識變面喎，會唔會咧？啊，仲有馬騮精添。魚就係咁嘅，正，仲有蟹添。咁我到最後就係先頭，最後見過嗰個回娘家方塊啦。已經係前邊有巡遊到啦，咁呢個係跟住後邊上㗎係嘛？係條龍啊！我哋又過去睇龍。行前邊睇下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呢度佢哋應該會行翻出去商場外邊嗰度嘅，剛好經過面前啦。咁啊巡遊個路線都同埋路上呢一路放下相咯。炮仗就喺面前爆咗一下，原來個炮仗係咁大嘅。呢個位係握手位啊，可以睇得好清楚。咁啊巡遊隊伍亦都喺面前再經過，啊都有不少女將㗎喎。我要掉頭啊？點解咁嘅咧？定係時俾後邊嘅隊伍過先係嘛？我估應該係啦。嚟翻到牌坊呢度啦，咁啊呢個就係養雞嘅牌坊，好靚呢啲字，金色㗎，畫到好靚，使咗唔少錢㗎。咁同埋咧外邊咧就係大名鼎鼎嘅廣州大道啊，平時咧都經常會塞車啦。我諗今日更加難行啊！最初我係有諗過揸車過嚟嘅，最尾我放棄咗呢個諗法咯。好在啫交通警察咧嗰啲要協助巡遊啊。咁啊要疏導啲車輛咯，跟住大部隊慢慢行出去啊，因為裏邊好嘈，所以我唔會講太多嘢，冇辦法啦嚇，大家見諒。呢個係模仿緊爬龍舟，應該係。好人啊！
我哋又再睇埋個飄色，咁就離去啦嚇。小朋友今日唔使翻喎，幾好喎。佢係合一架車推住啲小朋友嘅，安全嘅。哇！衝緊過嚟啦！之後我企呢個位，佢哋爭啲剎唔住掣添。離遠啲睇好過啦，你真係好高喎！小朋友咁唔驚嘅咩？真係好害怕。哎呀，我啊驚啊，企咗上去，腳都軟啊，真犀利啊！企翻個側邊位睇好過呢個哪吒，一副生無可戀嘅樣子啊，小朋友。至於呢個咧就有少少眼瞓添，挨喺度瞓陣先。噏下咁喎，後邊咧有個仲瞓着咗啦已經。咁啊最上邊綠色衫個妹妹就好開心嘅。啊呢個開心喎呢個叫做天機送子啊。兒謀咯嗱，所以要抱住個 BB 啊，係咪？係咪？真係嘅喎，小朋友呢個精神啲呢個喎嚇，天機送子，抱住個 BB， 哇！要慢慢推先得啦。咁啊，咁多個飄色巡遊咧，係最後呢架車最得意啊，最為可愛嘅。應該冇咧，又翻嚟啦。咁我哋都轉下場先又，同埋後邊係燒緊炮仗啊。呢邊應該冇，呢邊超級大塞車啊！講個古仔，其實最初咧，我今朝係諗住晏啲嚟㗎，因為資料顯示咧話10點鐘先開始啊嘛，晏啲啦。但係諗唔到咧，其實我早咗少少出地鐵站，不如又過去望下睇下買杯檸檬茶飲啊咁嗰啲咧，諗唔到已經開始咗咯喎嚇，幾好。咁啊，人哋條村嗰啲活動我哋係睇得七七八八，差唔多㗎啦。接落嚟下一個環節應該係我會去到荔枝灣涌嗰邊睇下嘅晏晝嘅時候，因為今晚咧就要翻去老婆嗰邊啊食飯咁啊，仲有我姑姐啦、我阿爸阿媽、我舅父啦，咁佢哋早幾年咧食到都好高興啊，一路都好期待今年終於復辦啦。之後睇下我老婆條村有幾過癮啦個晚餐嚇，不過咧先等陣下一個環節，我哋睇埋大舊石嗰度嗰個集市，即係荔枝灣涌嗰個集市先。而家過去最明智嘅決定就係冇開車。哇！呢度喺架車睇飄色啦，頭都痛啊！哇！經過仁威廟，今日正月15啊，都好多信眾過嚟祈福喎。我喺呢度啦，咁啊〜攞住清香咁啊，去祈下福咁就得㗎，咁啊仲有啲大福餅賣嘅。不過我今日就唔係嚟呢度嘅，同埋先頭有醒獅啊，不過我錯過咗咯，幾旺啊！去後邊嗰度大舊石嗰度啊，即係荔枝灣涌嗰度睇下有冇咩活動。見到咧，一人有一盒湯圓嘅，應該係仁威廟派嘅，咁啊幾開心啊！一人一盒，有個盒裝住。係啊，今日要食湯圓嘅，我相信今晚應該都會有湯圓嘅，應該有啩。因為有大舊石呢度，即係荔枝灣涌嗰幾個字喺度，原先話呢度有集市，冇啊，呢度啦，什麼也沒有，咁算啦，咁走先啦，連雪糕店都冇開添。同埋外邊哇嗰啲消防車聲啊！警車聲。當我題外話，其實琴日咧喺而家呢個時間嘅前一日晏晝啊，大概咁咧火燭啊，恩寧路啊，後尾咧過咗無耐就橙雨啊，好大雨。咁最尾梗係冇事，冇人有事嘅。消防車又出嚟，你話會唔會係演練下？唔出奇㗎嚇，因為西關呢條路咧，佢係要隨時都戒備住㗎。一塞起車冇譜㗎嘛，但係究竟係咪咧？
我就唔知啦。咁八卦嘅我，梗係要跟去睇下啦。不過咁樣見佢哋演練啦嚇，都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因為佢哋消防局就喺前邊嗰度㗎啦。房車又好似我哋上次見到咁咧，喺兩湖公園門口經過。我極有理由相信係好似上次咁，純粹只不過一個演練嚟嘅啫。咁我都唔再行嘅，既然泮塘呢度冇活動嘅話，又或者可能我已經錯過咗啦嚇。咁接落嚟就到戲肉，就係今晚啊，今晚翻去外母嗰邊食大餐。咁你係現場會見到煮啦，佢哋會煮夜晚嗰啲餐嘅，又會有啲咩食咧？亦都會見到燒炮仗啦，係啊咁啊，今晚見啦嚇，落雨啊，竟然落到不得之了，爭啲要腰斬呢個活動。不過咧唔還好啊，而家停咗雨啦。咁不過咧就我阿爸阿媽跟唔過嚟啦，因為太大雨啦，係啊，唔好教啦，肇慶唔好過嚟。咁而家佢係咁嘅，因為我老婆呢條村咧，佢住宅咧係分咗幾個區嘅啫。咁佢哋咧係有邀請啲醒獅隊過嚟，咁啊逐個醒、逐棟樓咁樣去燒炮仗嘅。啱好我停好車，咁啊醒獅隊啊落車同我一齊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度咁又一個啦，係咪？行過隨隨便便都會見到㗎。年咧就唔使封路啊，以往咧而家行緊呢條路啊都要封啊，咁啊呢條村路嚟嘅，咁啊係可以封嘅嚇，但冇咯今年，因為老實講啊，就算你坐到出嚟呢個位食都幾囉嗦啦嚇。哦，開始啦，正！哇！嗰串炮仗喺嗰度啊！哇！着萬年科衫嘅哥哥係負責吊炮仗㗎啦，人手都會揸住一個㗎，啊吊㗎啦，喂，好刺激啊！哇！呢度刺激過養基村好多啊！養基村就放一串大嘅啫嘛，呢度隨時放嘅。哇！喂！好嗱，一路行一路放炮仗咁啊，獅子啊行入去㗎啦，跟住，哎呀！咁啊跟埋過去啦，我哋就。連碌棍都掂埋，哇！
嗱又嚟啦，好在啫。嗱，繼續會嚟嘅。哦，嗱咁啊嗰串咧就有串大嘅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哇！嗱嗰度有串大㗎，要企開啲先得啦。開始叫燒炮仗啦，睇下邊個點啊嚇？嗱，有人點啦？呢位先生佢點啦？要好有經驗先得嘅呢啲。電雞怕唔怕？哇！咁多電雞擺喺度係咯嚇。電雞啊！唔好理佢啦。好緊張呢一刻。你阿爸啱俾個電話嚟。點着咗啦？嗱，點着咗啦？哇！條引都好長喎。點解？哦，着啦。熄咗啊！哎呀，熄咗喎。要再嚟過先得。嗱，呢個後生就應該識啦。濕啊！串炮仗，真係第一次見。拉開啲，哦。離開啲嗰啲電動車喎。係啊，電動車啊。哇！跟住司機係再出翻嚟啦，睇怕佢平時都有踢開波嘅。咁咧仲要咁喎，唔係淨係得呢一串嘅喎，係每一個門口都會有一串嘅。呢一個環節我哋唔使住啦，我哋睇下食飯嘅地方。今晚咧就喺呢度食飯嘅。嗱，有晒棚咧就冇問題㗎啦，除非好惡劣嘅大雨咁，但係其實呢個天氣係唔會啊，都係呢種毛毛細雨，一陣又落兩滴呢種咯。咁啊，我哋去睇下前邊煮餸嗰個。呢度咧同大家講個故仔好有趣嘅，喺每張台上邊咧都會寫住姓乜嘢就坐呢張台㗎。咁呢度叫個筆字係咪我嘅咧？唔好意思，唔係啊！呢條村咧係有一戶姓筆㗎，係啊，仲要係我鄉下嗰個筆啊，好巧合啊！就正喺我老婆住嗰個對面，就又係姓筆㗎，巧到不能再巧啊嚇！係啊，係真係我啲長輩嚟，不過好多年冇。即係啲族譜揾唔埋嗰種嘅啫嚇，睇下呢度咧就係煮飯嘅地方。哦，今年啲飯係攞個盒裝，嗰度全部裝好晒啲盒啊。可能佢哋擔心咧會落雨啊，我估㗎咋嚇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多食物咧就已經一個好㗎啦。呢個我睇唔出係咩，但係攞個膠袋入住嘅。咁啊，隔離嗰度咧。就係湯好咗嘅魚，咧就仲有好多蔬菜，全部都準備好晒，一盤一盤變成粉咁啊！炒粉絲，真係熱鬧啊！咁啊，炒粉絲啊，炒呢個菜絲啦，應該係，仲有雞啊，吸住咗，啲人成日喺嗰度蒸緊咧，唔知啊。呢邊阿師傅喺度起緊鑊。好熱鬧嘅，煮好嗰啲餸咧就會擺喺呢度，整好啦，咁然之後咧逐盤就拎過去嗰邊俾我哋食嘅，好過癮嘅，串未燒喎，呢度一串，呢度一串。佢哋而家喺度準備緊個串炮仗啊，係要攤順佢先得嘅。哦，虛晃一槍啫，唔係。嗱，呢鋪係真㗎啦，佢要攞個墊住嘅。好，得啦，燒咗未咧？
仲要採青係嘛？應該係嘅。哇！10寸炮仗啊呢度，唔知啊，隔離又有啊，再封利是咁就，哇！拎住咁多喎，睇唔睇到啊？煙霧瀰漫啊！發財啦！今年，哇！嗰啲電雞全部響晒嘅，哇！又嚟多嘢先，哇！唔夠喉啊！呢個科技，自己屋企再加多寸，哇！佢要咁樣掛上去嘅，嗱掛到啦。平時如果翻去我鄉下拜山拜我阿爺阿嫲咧，咁啊姑丈啊負責點炮仗㗎啦。呢個又拎住咁多喎，準備啦！佢要攞個電。我要行開啲先得啦，獎就放完啦，咁啊醒獅隊亦都撤場，咁啊有啲帶住小朋友嘅咧，始終驚炮仗太多影響到佢啊嘛，咁啊而家係陸陸續續入場，與此同時雨亦都開始再變大啦，哇！不過唔緊要，咁大個棚，啊又嚟嗰下，哎呦，呢就係我哋細個農曆新年嘅氣氛。隨時會有炮仗聲啦，永遠停唔到嘅雨啦，就算停咗地下都係濕嘅。咁啊地下咧亦都會有一啲炮仗碎嘅，即係燒過炮仗之後嗰啲咧，咁啊仲要小心行過咧，未着啊嗱，要踩翻熄佢啊，靚女，哦。咁啊遠處咧仲會有醒獅嘅聲，同埋最緊要就係行過唔知點解會有啲煙嘅，啊譬如好似呢度咁啊有啲煙㗎啦嚇。講個古仔啊，影片第一個環節咧，我哋去到荔枝灣涌嗰度走咧，咪見到有消防車過嘅。原來啊，琴日欣寧路嗰度啊，咪火燭嘅，原來死灰復燃啊！又再着翻喎，啲消防車嗱嗱又去再滅過佢咯。不過後來又再落過雨啦，咁應該都冇乜大礙㗎啦嚇。乜人冇事就得㗎啦，係啊，3樓嘅好似係呢個時候咧，個個賓客都入席啦嚇。咁有咩人可以食得到呢一餐咧？首先第一，你肯定係呢個居民或者村民。咁然之後你就認頭啦。譬如話一張台佢每年價錢，但唔貴啊，可能係388、588咁樣嘅價錢嘅啫嚇，即係幾百蚊嘅啫。咁咧你就可以叫晒你啲朋友嚟，譬如話我可以叫晒我啲網友嚟啦，係可以有冇認5張。咁只要有台剩就一定可以做得到俾你㗎啦。咁嘅，我睇下我老婆走咗去邊先。至於呢邊咧就緊張進行中啦，我睇下俾唔俾我買影下先。至於呢邊就勁啊，大家估唔估到做緊咩？係將啲蝦砌好佢啊，然之後一碟一碟冧高，咁咧就可以出餐㗎啦。哇！全部戴住帽啊嗰啲阿姨。至於呢度咧，就應該我估係啲唔係雞鵝鴨啊嗰啲㗎啦，一定係。然之後呢邊就烚緊菜咯，廚房仲被閒人免進，我就唔過去啦。咁仲有蒸盤龍鱔嘅，我知道。哦，呢個終於打開咗啦，係嘛？唔係佢吸翻埋嘅，費事凍到啊。係啊，呢啲唔會話現場煮好咁樣熱辣辣送上嚟㗎。
通常都係咁嘅大鑊飯啊。呢邊就係我哋今晚食嘅蝦啦。咁我知道今晚有蝦食喎。咁呢度就係另外一啲菜式嚟嘅喎。呢個係有啲嗰啲青菜係咁樣上就快啊，真犀利。仲有湯我見到呢個勁啊！呢個我唔飲嘅，呢個係人頭馬，係啊人頭馬啦，應該係嘛？唔知啊。哇！人頭馬，我啊飲隔離呢個雪碧就得㗎啦嚇。姐哇！姐，仲有利是豆添喎依家。咁開始有飯食㗎啦，同埋炮仗聲已經停咗㗎啦，開始上菜㗎啦。呢度係添啲水咯，咁啊推住架車睇下邊個要水，咁就幫人加。哈哈，因為凍啊今日，因為咁多年咧，其實今年係最凍嘅食過，都食咗冇10年都有8年㗎啦我嚇。後邊啊標住煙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嚇？標住煙啊呢度，嗰個應該係嗰個係煲水嘅啫嚇。咁有觀眾又會問啊，喂，唔係佢哋包埋酒水咩？唔係嗱，酒咧你可以自己帶過嚟嘅，呢度唔係餐廳，呢個係自己叫嘅到會啊。你可以咁樣又得啦，咁樣又得啦，又或者自己再買啲汽水嚟都得嘅。6點半開席啊！咁啊，以往咧係有個桶，個桶裏邊咧擺咗好多飯，咪自己去畢嘅。今年咧就唔同啦，今年咧就改進咗一圍一盒，咁啊正。今晚我哋係食呢啲餸啦，咁睇唔到食咩喎，但係睇到幾錢咯，699蚊一隻。魚咧就越落越大啦，咁啊飯咧就差唔多有得食㗎啦，大家都嚟齊啊！醒獅仲喺度助慶緊，好彩有個棚啊，如果唔係就都幾麻煩㗎嚇呢餐飯。不過唔緊要，大家風雨無阻。至於呢邊連洋人都有添，真係估你唔到啊！哦，今晚啲炮仗未停過，終於燒夠啦！正啊！第一個送上嚟啊，白飯咁啊，同以往唔同啦！哇，正啊！上菜咁啊，先一人飲啖湯先。呢個係豬肚湯係嘛？哦，得啦，你先啊，姑丈。哇，姑丈幫我幫埋先，真係客氣啦。哦，好啊。自己嚟啦，姑丈。不過咧，由於雨水太大啦，我阿爸阿媽冇嚟，舅父冇嚟，所以呢張台咧得4個人嘅，咁啊係咁啊嚇，冇所謂㗎，冇問題㗎。白果豬肚湯，嗱上菜就係咁啦，阿靚女咧就捧住啲湯，咁樣佢就睇下邊圍未有，咁就會擺低咁就得㗎啦，好傳統嘅。接落嚟蝦都到啦，咁啊隔離台。上嘅次序咧係隨機嘅，咁啊總之上菜嗰個姐姐咧見到邊圍台冇，咁佢就會擺低咯。據說咧今晚咧呢一邊啊係有差唔多100圍啊，90圍啊，今晚呢邊有，上座率都好高嘅。接落嚟仲有白切雞，但係薑葱好似未跟嚟喎。薑葱未跟。係咯，可能晏少少啊。係鹽焗雞嚟嘅。我鹽焗雞，可能係，係咪鹽焗雞啊？有味嘅。有味可以再整啲汁。啊！以前細個喺屋企冇得出去食飯咧，就係阿姑丈負責煮嗰隻雞嘅啦，好有水準嘅。我就夾啲最鞋呢啲部位，呢啲成嚿嚟喎喂！哇！佢連咗刀，哦唔該姑丈。2個1對筷子咁高。咁咪得啦。
呢個係芋頭扣肉啊！我好似一座山咁啊！正啊嚇！哇！正啊！呢個扣肉。呢度啲扣肉係好好食㗎。哦，我知係先頭蒸緊嗰個就係扣肉啊。至於呢個雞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好少食啊！啲哇！好香啊！嗱，姑丈喺度試緊嗰嚿扣肉，佢話好香。扣肉好多功夫喎，係啊，好多功夫。好多功夫㗎。浸成個鐘㗎。係啊。阿姑姐教我話啲芋頭要走一走油先得。哦。係一嚿芋頭，一嚿扣肉。好多功夫啊！呢個餸。因為呢啲傳統嘅菜式咧，所以張台咧係唔會有轉盤，佢要伸遠啲嘅筷子啊。好味嘅呢種傳統菜。古早味，古早味算唔算係咧？好香啊！我都決定食一嚿，但係我想揾條瘦啲啊。呢段瘦唔瘦？呢段瘦啦。嗰嚿買啦。呢嚿啊？係啦呢嚿啊？哎呦！你咪係啦。呢嚿。係啦。咁樣。係有冇夾多咗啊嘛？一齊啊！啱啊！啱啊！一定要哇！咁鳩時間。咁我都唔客氣啦，簡單試一試下邊呢部分冇咁肥嘅啦嚇。哇！佢啲酒香味。我啊，呢個我又好食。個芋頭係好粉嘅。正啊！好粉啊！全部都係古早味嘅，係啊，酸梅螺啊呢個係。咁咧就係食上邊呢部分咯。正啊！好似嗰啲火蒸粽裏邊嗰啲肉咧，一絲一絲嘅，哇！呢一部分，好身體健康，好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好乾。我哋嗰係雪碧嚟嘅啫嚇。嗱，食到呢個狀態咧，大家覺得我先頭講個價錢值唔值咧？699喎，仲有幾個喺後邊嘅。即係如果唔落雨就唔使俾50。喺呢個時候蒸魚都到啦，哇！呢個係斑嚟喎。斑嚟㗎，石斑嘅。石斑咁犀利啊！正啊！哦，姑丈啊識啊，我啊唔識，我斷估嘅啫。我哋只有魚。圍海係699啊，有蝦有鮑有石斑有芋頭有酸梅。至於呢邊咧，酸梅我亦都喺我唔為意嘅時候等低咗啦，幾靚喎都。啊個魚都幾靚喎又，同埋咧嗰個羹一吉落去嘅時候咧，挖啲肉出嚟咧，感覺到佢啲魚肉係好結實嘅。咁同埋唔係好多骨，我見到啊少量魚就要趁熱食啊，姑丈教冇錯。凍咗唔好食。啲餸咧已經上咗899啊，咁啊仲有青菜啊嗰啲啊包啊嗰啲咯，就粉絲都到咗，粉絲好好食啊呢度。有啦，同埋嗰邊仲有一個呢個慈菇炒豬肉啊，係咪好耐未食過慈菇先？大家全部都係意頭菜，老婆話，哇！佢要食炒丁，炒丁係由咩構成咧？夏威夷果、百合、芹菜、腰果。我落到夏威夷果啊，好犀利！係啊係啊，有啊，有啊。一般唔捨得落夏威夷果。係啊。
仲有腰果啦，係啊，腰果肯定有嘅。洋葱，夏威夷果啊，好少落夏好威夷果少啊，嘅。貴啊嘛。貴啊！菠蘿炒骨啊！哇！我以為上齊菜咧，仲有一味，應該後邊仲有，至少仲有蔬菜。酸甜骨呢個係，最後仲有水果同埋咧，佢哋係會俾啲膠袋我哋打包嘅，因為咧我哋係食咗咁多嘅啫，淨係每碟都係夾過少少。哎呀！因為同埋咧個女咧而家過咗嚟啦，咁啊都食到啲啦，大吉大利。聽講仲有湯圓添啊！哦，原來咧係一個好似湯圓嘅包，蓮蓉包。嗯，呢個係紅豆包嚟嘅，好古早味咁嘅感覺。一粒粒紅豆見到喎，好唔好食啊？啲包唔太大個喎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好熱鬧咧？我都祝大家元宵節快樂啊嚇！咁元宵節咧亦都係中國嘅情人節嚟㗎。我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嗱！今年好開心。哇！嗰啲炮仗咧打到入屋啊！哎呦〜